係喺部23年嘅 iX 嗰度，咁啊啱啱裝咗 Apple CarPlay， 咁我哋而家可以撳入去 Apple CarPlay 度睇睇。OK， 咁呢個就會係 Apple CarPlay 啦，係啦，咁啊全部嘢基本上都齊㗎啦，咁同舊時係一樣㗎啦。咁啊呢個畫面亦都係啦，有幾個 map 而家可以做得到嘅。第一個啦，高德地圖可以上得到去我個畫面嘅，咁我哋試一試。好，咁呢一度見到右手邊係可以上得到啦，係啦，咁啊呢個係高德地圖啦，可以做到啦 ，Apple Map 可以做得到啦，係啦，咁你而家見到我一撳 Apple Map 佢已經呢度轉咗噶啦。咁第三個咧就係 Waze， 係啦 ，Waze 咧都係啱啱更新到咧，咁就可以做得到嘅。啊，我哋試一試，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個 Waze 喎，咁啊都可以上得到去呢一個畫面度嘅。咁如果有 HUD 嘅都可以上埋啦，咁樣，咁但係都係啦 ，Google Map 暫時未得嘅，唔知點解，係啦。好，咁啊，其他聽歌啊嗰啲，咁啊，基本上撳入去就可以做得到啦，係啊。OK， 好，咁就其他冇乜特別啦。如果要出翻去正常嘅地方，就撳翻個 Home 掣，係啦。咁啊呢度講一講啦。咁呢個係 8.5 嘅界面嚟嘅。咁正常呢度應該係 show 原廠嘅地圖啦。咁頭先能夠話上到標版嘅嗰幾個地圖，包括 Waze 啦、高德啦同 Apple Map 咧，都可以 show 喺 8.5 嗰個 UI 入邊。即係呢個畫面度嘅，雖然就冇乜特別㗎啦，因為你都會喺CarPlay個畫面，但係不過就呢個係 8.5 獨有嘅功能咯，8.0都冇呢個功能嘅。OK， 咁我哋入翻去入邊咁啊睇一睇啦，基本上都同舊時一樣㗎啦，即係只不過多咗 Apple CarPlay 嘅個選項喺度嘅啫。OK， 好，咁就基本上係咁啦，多謝晒大家。